哇，不得了啊！喺中山旗杆新城呢度啊，真係估佢唔到啊！地鐵成個物業啊，單價8字頭啊，你就可以攞低呢一個 loft 單位啊，total 總價咧40零萬啊，你就可以買翻呢一個 loft 嘅單位啊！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嗱聲去睇單位。嗱，咁呢一個咧就係672尺嘅洋板房啦。咁我哋睇翻咧，入門左手邊咧係有個洗手間嘅。咁再過嚟咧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哇，真係不得了啊！呢個廚房真係夠闊落啊！而且咧，再過嚟呢一邊咧，仲有埋一個生活露台啊。咁呢一個露台望出去咧，前面咧都係冇遮擋嘅，真係好 fit 啊！望翻咁樣個景，咁樣個 view 咧，絕對 OK 嘅。咁再睇翻啦，我哋呢一度咧係擺個餐台啦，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中空客廳啦。咁坐喺度嘆杯茶、飲杯嘢都係好舒服嘅。咁再過嚟呢一度咧都有埋一個書房啦，喺呢一個位嘅。平時咧有嘢做咧喺呢一度咧辦下工咧，其實都非常之 OK 嘅。咁依家咧我哋可以睇翻啦，因為呢一個咧就做到2層嘅 loft，咁上邊咧係有2間房嘅。咁我哋可以睇翻啦，我哋第一間房咧都係一個套房嚟嘅。咁呢一個套房咧都係有埋呢個洗手間啦，乾濕分離嘅。咁再過嚟咧呢間房咧都好闊落嘅。咁我1米8啦，咁睇翻呢個層高咧都係好開揚嘅。咁再過嚟呢一邊咧，可以做翻個客房啦，或者話做翻個茶室啦，都 OK 嘅。咁望翻我哋中空客廳出邊個景咧，個 view 都非常之 fit 嘅。咁呢一個單位咧，其實都好 fit 嘅，貨量都唔多啦。有興趣街坊咧，嗱聲喺下邊留言，我哋一齊攞低呢一套單位。嗱，各位街坊睇過嚟，咁呢一個咧係570尺嘅單位。咁我哋入嚟咧睇翻啦，呢一邊咧就係3電式嘅一個洗手間啦。咁再過嚟咧，呢一度咧係有個休息區嘅。到時咧擺雜物啊，或者話擺張台喺度都 OK 嘅，嘆下茶。咁再過嚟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半中空嘅一個客廳啦、飯廳啦，以及我哋嘅廚房嘅。咁呢一個單位咧更加 fit 啦，可以睇翻我哋嘅中山地鐵啦，18號線，到時站點咧就喺呢一度嘅。落樓咧就可以坐車到廣州飲杯茶，再坐翻嘅地鐵啦，翻珠海都 OK 嘅。咁我哋睇翻啦，2樓咧係有2間房嘅。咁左邊呢一度咧就可以做個電競房啦，同埋做書房、做客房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間房咧都係比較闊落嘅。咁再過嚟呢一個咧都係一間房嚟嘅。咁呢一間房咧可以望翻客廳啦，同埋出邊嘅地鐵嘅。咁呢一個單位咧總價咧都唔貴嘅，單價咧先係8000零蚊一方啫，圍到800零蚊一尺。有興趣街坊落去啊，下方留言，我哋一齊攞低呢一個單位。拜拜。嗱，咁我哋依家咧嚟到108嘅大平層啦。咁呢一個咧係410平嘅。咁我哋可以直觀感受下啦，呢個大平層豪宅嘅 view 同埋呢個空間嘅。攝影師鏡頭走起嚟。Crossing miles of frustrations and rivers and raging, picking up stones I found along the way. So it's probably nothing, but it's been on my mind sometime and I can't let it go. I know there's gotta be something that I could say.